Hello，聖誕快樂！嗱，咁呢兩日旅程都好開心啦。咁我同阿 Yuki 咧去咗呢個華強路嗰個換美攻略啦。咁我哋就玩咗嗰個溜冰啦，又拖住隻鴨啦，咁同埋又碌保齡球啊，同埋射箭咧，打籃球我哋都射中啊！係啊，今個聖誕都好開心啊！咁咧都希望大家咧多啲關心身邊嘅人啦，分享多啲關愛啊、平安啊。咦，咁同埋啊，玩我嗰個咩 3D 咧，好似過山車啊，咁同埋我哋騎個馬咯，又玩個賽車，佢未玩過嘅，即係第一次玩。係啊！我第一次坐卡丁車。係阿姨好叻啊！阿姨去射箭又中咗啦，跟住又打籃球啊，同埋碌鈴啊咁樣。咦，咁同埋啊，嗰個咩金光華廣場嗰度咧，就嗰啲燈光幾靚咯，夜晚嗰度。好啊，係咁啦。咁同埋咧就最近咧就大埔火災嗰件事咧，就搞到經濟唔好啊。咁同埋希望嚟緊新一年就希望會經濟復甦啊，同埋希望香港世界和平啊，祝大家新年快樂啦！新年快樂！拜拜。拜拜。OK。